弟兄姊妹平安，父堂嘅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早上我哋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我哋聚集在一齊。我哋主要在今天呢個時刻係要嚟守呢個聖餐禮。呢個時候讓我哋大家嘅心中集中在耶穌嘅身上，我哋仰望十字架嘅大愛，我哋紀念主嘅受苦以及佢嘅復活。呢個時候，我哋嘅心中向耶穌宣稱他是我哋嘅拯救嘅君王，滿有呢個慈愛能力。同樣嘅，我哋高舉耶穌係犧牲嘅君王，付出寶血，付出生命。他是耶穌神的羔羊，係我哋嘅救主，係我哋嘅王。今天早上亦提醒我哋對主嘅信仰，嚟到他的面前，我哋看見台上嘅餅，我哋看見台上嘅杯。呢個餅代表耶穌破碎嘅身體，呢個杯係代表耶穌為我哋嘅救贖所流出嘅寶血。今天早上我哋紀念耶穌，他是我哋嘅盼望，主嘅再嚟，新天新地，他的救恩，他的在十架上嘅所成就嘅一切，帶俾我哋醫治。他是榮耀嘅主，榮耀嘅王。呢個十字架亦提醒我哋，他是榮耀嘅君王，在他裏邊有永生，在耶穌基督裏邊有將來。他是滿有慈愛，滿有恩典。在保羅所寫嘅，在哥林多前書11章23、28節記載說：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攞起餅嚟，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耶穌為我哋所捨的。我哋應當點樣反應呢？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着什麼呢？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攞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不按你吃主的餅、喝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主的血了。所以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係嘅，呢個時候我哋禱告，無論在我哋嘅言語，無論在我哋嘅思想，無論在我哋嘅舉止行為，無論在人與人之間嘅關係饒恕彼此相愛都在主嘅面前係蒙主嘅悅納。在我哋未領受呢個聖餐之前，讓我哋省察我哋自己，在過往嘅日子裏邊，我哋是否活出呢個基督耶穌嘅見證，上帝嘅榜樣，好叫今日我哋領受呢個餅、呢個杯，在神嘅面前係帶着呢個無愧嘅良心，在上帝嘅面前係蒙主嘅恩愛，蒙上帝嘅恩寵，聖靈嘅帶領我哋嘅。我哋個感恩聖靈天天帶領我哋走向呢個十架嘅路上亦提醒我哋嘅今日我哋嘅信仰是什麼，冇忘記他。呢個我哋領受呢個聖餐，守呢個聖餐，提醒我哋對耶穌嘅初愛，紀念佢嘅大愛，無限嘅愛。在呢個時候，好唔好？我哋在主嘅面前，我哋有得失上帝嘅聖靈提醒我哋嘅，我哋就在主嘅面前，我哋求天父嘅饒恕。他是慈愛嘅父神，當我哋在他面前求主嘅饒恕，他必會饒恕赦免我哋，因着我哋係他用重價買回翻嚟嘅，因着我哋是他寶貝嘅女兒，因着我哋是他寶貴嘅
蒙他所愛嘅，犧牲開佢嘅生命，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嘅生命將我哋揀選在佢嘅神國嘅裏邊。好嘅時候，讓我哋用一啲時間，我哋向主說，我哋求主，當我哋未領受呢個餅呢個杯之前，求主耶穌嘅神啊！呢個時刻，我哋在主你嘅面前，我哋求你按你嘅慈愛憐恤我哋，按你嘅豐盛慈悲塗抹我哋嘅過犯，好叫我哋嘅罪孽洗除潔淨，我哋嘅一切嘅罪惡，我哋所犯嘅不討神喜悅嘅，無論係明顯或者隱藏嘅，我哋求天父饒恕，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過犯尚在你嘅面前，向你犯罪，唯獨得罪咗你，在你眼前行了這惡，以致你責備我哋嘅時候顯為公義。主啊，在一個時候，我哋將我哋嘅自己交上，我哋將我哋嘅言語、思想、舉止、行為得罪弟兄姊妹嘅，我哋求主嘅饒恕，我哋求主嘅愛在我哋嘅中間，使到我哋與弟兄姊妹之間嘅和諧，就好似我哋在天父嘅面前，我哋能夠與天父和好一樣嘅。求主饒恕，求主赦免。同樣嘅，天父，我哋為着你奇妙嘅愛感謝你，因為當我哋死在過犯罪惡之中嘅時候，你就為我哋預備咗一個救恩，使我哋得着福音，聽到福音而活過嚟。主耶穌，我哋紀念你，因你為我哋嘅罪孽壓傷，為我哋嘅過犯受害，你嘅身體為我哋而破碎。感謝你十字架嘅大愛，我哋感謝你賜下聖靈住在我哋裏邊，帶領我哋在一處宣揚呢個復活之主，並使到我哋與弟兄姊妹互相為肢體，合而為一嘅嚟榮耀你嘅聖名。今天早上合而為一嘅嚟一齊守呢個聖餐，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禱告，阿門，阿門。好嘅時候，我哋唱你寶血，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起立，讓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宣告耶穌嘅寶血帶俾我哋嘅醫治。耶穌嘅愛使到我哋能夠與天父和好，亦能夠與弟兄姊妹和諧。好叫我哋今天早上手握着呢個餅，我哋喝呢個杯嘅時候，我哋係蒙主恩、蒙主嘅喜悅嘅。Amen。你寶血潔淨我心，你寶血賜我生命，你寶血代替了我，成為救贖的祭物，潔淨我，比雪更潔白，更潔白。主耶穌，神寶貴的祭物。我哋再嚟一次，主你嘅寶血，你寶血你嘅寶血潔淨我嘅心，你嘅寶血賜我生命，你寶血賜我生命，你寶血代替了我，成為救贖的祭物，
主耶穌，神寶貴的祭物。弟兄姊妹，讓我哋持着紀念主嘅心，我哋繼續嘅在他面前，我哋繼續嘅用靈禱告，我哋繼續在神嘅面前，我哋向佢說話，向佢說，今天早上嘅領受呢個聖餐，提醒咗我哋對主你嘅初愛，更加提醒我哋主啊，因着你嘅救贖，我哋被稱為係你嘅女兒，我哋係被稱為你嘅兒女，只因着神你嘅大愛臨在我哋嘅身上，揀選我哋能夠與他和好，能夠與弟兄姊妹和諧。呢個時候我請教會嘅委員一齊到前嚟，弟兄姊妹請坐。我哋將會分派呢個餅呢個杯，凡在主嘅面前已經在接受咗他是我哋嘅生命救主，同樣嘅我哋亦信服上帝嘅教導，信而受洗。我哋已經踏出呢個信心之步，立志接受開洗禮嘅。今天早上無論你來自哪一個地方，我哋歡迎你一齊與我哋同心嘅嚟領受呢個餅呢個杯。
有留開邊一位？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起立。我哋手中握着嘅呢個餅，我哋向主說：主啊，我哋多謝你為我哋而捨。今日我哋全然嘅得着主你嘅救恩，乃是因着你嘅犧牲，乃是因着你十架所成就一切。我哋紀念你，我哋紀念你，我哋是你嘅女兒，我哋持守着呢個信仰，我哋持守着我哋當初愛你嘅心，我哋亦向你宣告說，我哋會繼續嘅勇往前進，因着你為我哋所做嘅一切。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嚟吃呢個餅。我哋手上攞着呢個杯，我哋亦向主說：主啊，你為我哋嘅犧牲，你個寶血，呢個在十架上所完成嘅一切，為的是你愛我哋，為的是我哋嘅痛苦，我哋嘅疾病嘅折磨係得着你嘅醫治嘅。我哋盼望在一個新天新地，我哋盼望主嘅你嘅再嚟，我哋亦一樣嘅向主你說：我哋愛你，因你為我哋所成就嘅一切。我哋向天父說：你所安排，你所賜下嘅獨生兒子，我哋紀念你嘅愛，我哋永遠嘅跟從你。我哋亦向聖靈說：你在我哋嘅內住，在我哋嘅心中。我哋多謝你天天嘅帶領我哋，剛強我哋嘅心，好叫我哋在一個邪惡嘅世代裏邊不會離開你。多謝你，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求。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喝呢個杯。請坐。哈嘍呀，弟兄姊妹，大家早安平安，好高興見到大家嚟到一齊嚟到敬拜我哋嘅神啊！想一個經文俾大家，箴言書3章1節講到：我兒不要忘記我的法則，你心要謹守我的誡命。弟兄姊妹，我哋喺忙碌嘅生活裏邊，我哋常常有俾好多嘢咁樣嚟到佔滿開我哋嘅心思啊！我哋平時我哋或者會覺得好煩，好多嘢執住晒，唔知做邊樣好。但係我哋要相信神係喺我哋嘅心中嘅位置，呢個位置係唔可以俾其他嘢嚟到忽略嘅，都唔可以俾其他嘢嚟到取代嘅。但願我哋每一日我哋所做嘅每一個決定，我哋所選擇嘅做每一樣嘢，每一條道路，都有神嘅話語提醒我哋，嚟到引導我哋，好唔好啊？弟兄姊妹，讓神去賜嘅平安，讓我哋有一個平安嘅腳步嚟到一直咁樣行落去。Amen 啊！咁樣再次歡迎大家出席今日嘅聚會啦。咁樣我哋前面一位姊妹經已連續嚟第4次啦。今日見到你領聖餐，繼續歡迎你啊！咁樣仲有婷婷嘅屋企人啦，都好歡迎你哋。咁樣弟兄姊妹都歡迎大家啊！咁樣好唔好？我有請招待員全嚟準備收今天嘅奉獻。讓我哋一齊嚟到祈禱。親愛的阿爸父神，神啊，我哋滿心感謝你，多謝你喺過去嘅日子你嘅帶領，我哋每一步，神啊，你都與我哋同行，你與我哋同在，你使到我哋可以專注嘅嚟到喺呢個生活上邊嚟到繼續嚟到打拼，無論係工作嘅，無論我哋係做家庭工作嘅，神啊，你都與我哋同在，神啊，你冇忽略我哋。神啊，你叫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所賺取嘅金錢，都係可以榮耀神啊你嘅聖名嘅。神啊，現在我哋甘心樂意嘅，將我哋所賺取到嘅1/10愛心奉獻、建堂基金，都投去神啊你嘅家中，使到神啊你嘅家中有糧。神啊，你叫我哋時時嚟到紀念神啊你嘅家，我哋要讚美你，多謝你，求神你繼續賜福。神啊，我哋將一切都
交託，乃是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祈求，Amen，哈利路亞。當一邊收緊奉獻嘅時候，我哋一邊有一個報告啊，咁樣，如果想透過網上呢個transfer 嘅，我哋可以透過 Grace Assembly EBO AG 3184058407呢個戶口咧，係收取1/10以及其他奉獻嘅愛心奉獻嘅。另外一個戶口 Grace Assembly EBO AG Building Fund 3184058310呢個戶口係收取建堂基金以及信心認捐嘅。唔好忘記我哋呢個建築物仲爭緊銀行400幾千啊！咁樣弟兄姊妹，大家嚟到同心協力啦，讚美主耶穌。今日嘅第一項報告，陣間散會過後，我哋教會總動員一個大掃除啊！咁樣農曆新年就嚟㗎啦，咁樣我哋嘅家中大掃除扮靚靚，教會亦都需要嘅，因為教會都係我哋嘅家嚟嘅。陣間我哋嘅教會總動員一散呢會，我哋就各自嘅嚟到緊守自己嘅崗位，照着呢個時間表嚟到分配工作啦。咁樣我哋按照小組嚟到行嘅。如果你未有小組，你就即管參與啦，冇相干咗，唔好以為你唔喺個小組就唔關你事啊。八針小組、活石小組咧，抹大堂嘅燈啊，台上邊嘅物件啊，洗副堂嘅窗簾布啊。活泉小組抹大堂嘅玻璃窗，洗副堂嘅窗簾布。恩典小組恩惠小組好似我啲特別高嘅抹冷氣啦、風扇啦、換燈膽啦，就係我呢啲啦。跟住青年團咧抹樓下嘅 roller shutter 捲門啊，青年團啊。跟住堅德弟兄同埋精演弟兄咧就會負責音響同埋電路嗰處嘅清潔嗰啲工作啦。好啦，大家陣間一散開會就一齊行動啦。好，另外一個第二個報告咧就係我哋嘅怡保德勝之家戒毒中心咁樣，佢每年咧都係有新年嘅時候咧都會賣肉乾嚟到為佢哋嘅呢個戒毒中心咧嚟到有籌款嘅。今日係截止日期啦，最後嚟到讓長老收取你哋嘅預訂啦。陣間散會會長老就會將你哋嘅訂單嚟到送過去德勝之家啦。如果弟兄姊妹仲有興趣嘅，向佢哋購買呢個肉乾嘅，有雞肉乾、豬肉乾、切片肉乾、臘腸、雞肉絲啲產品嘅話，你哋陣間一散會就可以同長老嚟到落訂啦。今日係截止日期啊！咁樣，另外一個報告就係最後嘅報告啦。保留呢個日子啊，5月31號至6月2號3日兩夜，我哋教會將會舉辦嘅家庭營啊。咁樣今年嘅家庭營嘅營會咧嘅地點咧就選擇喺太平嘅 Pradana Hotel 咁樣嘅配套咧個 package 咧都出得嚟㗎啦。雙人房嘅配套咧係每個人350蚊嘅，單人房嘅配套咧係每個人410蚊嘅。咁樣更加詳細嘅報告，我哋會響慢慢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始報告啊。大家記住保留呢個日子，好唔好啊？咁樣現在係聆聽神話語嘅時間啦。咁樣現在我交嘅時間俾牧師我哋嘅本堂嘅主任牧師黃永美牧師，聽聽神要透過牧師向我哋説乜。讚美主耶穌。弟兄姊妹，牧師 just 補充下正話所報告嘅嘢啊！呢個營會咧，家庭嘅營會咧喺太平咧嘅價錢係包括食3餐嘅一日啊，包括食3餐啊，唔係淨係住宿啊。咁樣咧就早餐、午餐、晚餐係包咗嘅啊。咁樣你話貴冇咧？其實係唔貴嘅啊。我盡量揾最經濟嘅。亦都係最抵嘅。如果你睇到嗰個營會嘅地點咧，其實一入到去嗰個 lobby 好大嘅，去食嘢嘅地方都好夠大嘅，咁樣咧
弟兄姊妹，做咩我哋咁早報告呢？講完都有咗㗎啦。做咩我哋咁早報告呢？係俾時間弟兄姊妹嘈累啊！長老講今日開始1日3蚊，到嗰時候都夠㗎啦嚇。OK， 咁樣仲有嗰個報告肉乾嘅呢？呢個德勝之家係一個戒毒中心嚟嘅。嗰個創辦人呢，我識咗佢幾十年㗎啦。咁樣你可以講呢個戒毒中心幫咗好多人喺芝摩嗰度嘅上高嘅咁樣咧佢哋好多工作佢哋去做咧，都係用愛心去做，所以周時佢期望教會都會贊助支持佢哋嘅事工。咁樣弟兄姊妹，其中一個方式就係過年你睇戲買嗰啲月餅500個 gram 50蚊嗬。其實你話貴冇咧，係唔貴，同我出嘅價錢都係一樣。但係你所同佢哋買開嘅咧，佢啲一切嘅資金咧係幫助佢哋嗰個中心嘅。咁樣今日係最後一日啦嗬，因為2個禮拜後就過年噶咯，啱所以我哋今日教會都大掃除，教會大掃除，你放心，好多嘢都好企理、好乾淨。不過呢，我哋大家合作做嘅時候呢，1粒鐘就做完㗎啦，應該唔會好長嘅1個鐘頭都可以夾手夾腳做完㗎啦嚇。阿姚尊講佢哋好高，所以佢哋爬高。我睇姚尊佢好高。OK， 咁樣我都喺度諗緊姚尊好高佢話佢哋好高咁樣呢，佢哋好高。OK， 咁樣佢哋要記得一樣嘢，我留意有幾眼燈係燒咗嘅。你哋爬高就記得睇啦記得換個燈啦感謝主。OK， 我哋低頭做嘅祈禱啦。阿爸天父，我哋多謝你，今天早上可以翻到嚟主你嘅家中嚟到親近你，因為我哋嘅心敬畏你，我哋嘅心仍然有你。主啊，我哋愛你，我哋嘅信仰係誠實嘅。嚟到你面前去紀念你嘅時候，主啊，我哋知道人應該要守嘅，因為你講時間好寶貴，人在太陽之下一切都是空虛，但係我哋人有一個責任，就要守你嘅真理，要敬畏你，呢個係我哋一生人好重要嘅。主，我哋多謝你，今天早上我哋嚟聽主你嘅真理嘅時候，聖靈，我哋歡迎你在我哋中間敞開我哋嘅心，俾我哋裏面有一個微笑嘅聲音，幫助我哋，指點我哋，造就我哋。主，多謝你將以下時間完全交託，祈禱奉靠耶穌基督聖名，阿們。我呢一個今年2026，我分享咗3個道我有分享主題，我亦都有分享俾弟兄姊妹知時間同上帝嘅神嘅時間，神嘅恩寵。可以演落去嘛？拉尾嘅，幫我跟住我OK， 咁樣喺我哋面對2026嘅時候，我哋嘅心理應該點樣去裝備呢？我哋點樣去面對嚟緊嘅日子呢？喺2026嘅時候，冇人可以睇到知道嚟緊嘅將來係點樣。我哋聖經裏邊有講我哋聽，我哋睇唔到，但係我哋嘅心相信，知道邊個引領我哋，邊個指示我哋，邊個係與我哋同在，與我哋同行嘅。呢個係好重要嗬。今日我哋信主嘅信徒，我哋一樣嘢要時常提醒我哋，我哋今日活呢個信仰係咪好誠懇、好認真？就或者我哋只係當佢係一個宗教。如果你只係當係一個宗教，係一個責任，每一個星期日就係嚟到主嘅家中就係咁樣坐喺度聽下道，我哋就完成開我哋做基督徒嘅信仰嘅責任啦。咁樣牧師希望你要進步啦，冇停喺嗰度啦。因為我哋今日信主嘅信徒應該要知道，我哋整個人生嘅生活
我哋一切嘅嘢都要如上帝有神嘅同在。我哋做一切嘅嘢都同上帝去做嘅啊！無論喺我哋家庭裏邊，喺我哋嘅事業上，喺我哋個人嘅生活，我哋冇離開咗主，冇淨係禮拜日嗰2個鐘頭俾上帝，其他呢就我哋攞翻晒嗰啲時間。我求我主俾我哋有聰明智慧，俾我哋真係好好檢討我哋嘅信仰。在2026嘅時候，當我哋與主同行嘅時候，我哋嘅生活應該要點樣？嚟緊呢一個今年，有好多人有佢自己嘅夢想，有好多人有佢自己嘅策劃。但係呢，我頭一個信息又同弟兄姊妹講，我哋信主嘅信徒，無論你清楚知道或者你仲未知道，呢個信息係想講你聽，神嘅時間同上帝嘅恩寵嘅時候，每一樣嘢，傳道書3章第1節有講到，佢話凡事都有定期，天下萬物都有定時。Ecclesiastes chapter 3 verse 1 tells us that in everything there is a time for everything, a season for everything。 俾我哋知道今日信主嘅人應該要有呢種聰明智慧。我哋嚟到去尋找神嘅時候，我哋去做乜嘢都好，我哋要等候神，俾神俾我哋一個啟示，俾我哋一個指示，俾我哋一個亮光，捉到一個異象，使我哋知道要行嘅路嘅時候，嗰個上帝俾我哋嘅時間係幾時。如果你曉敏銳等候神指使你去做嘅，你信我講，你做一切嘅嘢係滿有功效嘅。可以講阿們嘛？一唔係你自己去策劃去做嘅嘢呢，冇上帝嘅同在，冇上帝嘅恩膏，你做一切嘅嘢，可能你自己做到好攰、好疲倦，或者做到自己好失望、好灰心。但係如果你要得等候神有佢嘅時間，上帝有恩寵嘅時間俾你知道嘅時候，你做嗰樣嘢就會睇到上帝嘅祝福，睇到上帝賜俾你嗰個功效。無論開教會都係一樣，我哋唔可以諗到個心去做就去做。如果唔係上帝嘅指使、上帝嘅引領，我冇呢個信心敢去開呢間教會。今日呢個教會已經過去13年啦。喺啲13年裏邊，上帝冇講嗰條路一帆風順，但係上帝俾我哋知佢與我哋同在，呢個係最重要。當上帝與我哋同在，我哋嘅心冇有恐懼，人會面對難阻，所以我哋嘅主題講移山之順。我哋會面對好多嘅難阻 ，we can come across a lot of hindrances, a lot of challenges in life. But God say,If only you believe, all things are possible。你可以叫呢座山被挪去，掉落個海。You can command the mountain be removed and throw into the sea。上帝想講你聽就係，當上帝與你同在，上帝有佢嘅時間，上帝有佢嘅恩寵。如果你捉穩到上帝，上帝係你嘅力量，上帝係你嘅供應。阿們嘛。如果我哋唔曉得去敏銳上帝嘅指示，我哋去做好多嘢，可能好似我正話講，在太陽之下，一切都是空虛嘅。Everything is vanity under the sun. Ecclesiastes tells us, everything under the sun is vanity. 如果我哋做一切嘅嘢，我哋淨係靠我哋嘅能力，靠我哋嘅本事去做乜嘢都好，我想講你聽，一切都會成為過去，空虛。今日有好多人去策劃，有好多夢想，但係如果嗰個唔係上帝嘅旨意，嗰個唔係上帝嘅時間，我哋所做一切嘅嘢都會倒貼。所以我哋要好清楚好知道嗱，你睇我哋呢度旁邊呢度三媽附近嘅，你睇對面嗰個，我今朝先聽到秋夏姊妹講，我嗰 B 茶店又再俾第啲人頂咗咯。跟住我哋會睇到呢度嗰啲又換咗，陣間呢度又搬過對面嗰度，又希望可以揾到一個好嘅地點。嗰啲嘢移嚟移去，搬嚟搬去，到最尾呢，搬到兩搬都已經散檔啦。
所以我想講你聽，就係如果我哋靠我哋嘅智慧，靠我哋嘅人力去做，有可能會令我哋自己好失望。但係如果係上帝帶領嘅，上帝祝福嘅，上帝創造萬物天地嘅上帝，會與你同在，祝福你手所做嘅嘢，你唔需要擔心。上帝佢係個供應。當我哋開放呢間教會，買呢個建築物100幾萬，咁我想講個女邊度嚟呢？我哋唔知，但係我哋知道一個上帝佢會賜福，佢會恩典賜俾我哋有智慧點樣去行呢條路。人會嚟嚟去去。我未開間教會，我都已經同長老講咗，人會嚟，人會走嘅。但係重要呢，就係上帝喺嗰度，上帝過去今日永遠都係一樣嘅。你間教會有上帝，你唔需要擔心。阿們嘛。你嘅生命有上帝，你唔需要擔心。所以我哋要知道好清楚，神有佢嘅時間，上帝有佢嘅恩寵嘅嗰個時間嘅。咁第二樣嘢呢，我有講到嘅呢，就係 God's perfect and only way。演落去唔該，拉尾嘅跟住我OK，God's perfect and only way， 上帝唯一嘅完美嘅道路。弟兄姊妹，耶穌在福音書同我哋講咗句就係乜嘢啊？道路、真理、生命。其實我哋主耶穌好直接同我哋講喺福音書嚇，主耶穌喺14章約翰福音書第6節同我哋講，佢就係道路，佢就係真理，佢就係生命。我哋今日尋找嗰個方向，尋找嗰個道路嘅時候，如果我哋唔認識耶穌，我哋唔知道主耶穌講佢就係嗰個道路，佢就係嗰個真理。我哋去問乜嘢是真理？我哋喺個世界揾乜嘢係真理？但係我哋想講你聽，真理喺耶穌裏面嘅啫。你有耶穌，你得取一切。所以福音書有講我哋聽，呢個菜園地裏邊嗰度，你揾到一個珍珠嘅時候，你可以將一切嘅嘢賣晒去，為咗得到嗰個珍珠。The pearl of life。當我哋睇呢個故事係講乜嘢呢？係講俾我哋聽，今日我哋得取耶穌嘅時候，其實我哋人生嘅生命已經得到一切嘅嘢啦。當主同我講，係我上嗰次講，上帝好微小嘅聲音同我講，我要你，我好後生嘅，我得19歲。上帝講我要你出去做宣教，我都喺度話頭，主啊，我屋企人冇人信主嘅，我頭一個信主，我仍然都頭一個走去行去教會嗰度認識耶穌嘅。我講而家你同我講出外國去做宣教，但係我個心好認正，知道好清楚，呢個係上帝要指示我行嘅路，我生命嘅方向嘅路就要服侍上帝。我想講你聽，當我要聽呢個聲音嘅時候，上帝叫我唔需要擔憂。我出到外國，上帝供應我。雖然周時我係好想食呢啲，好想食嗰啲，因為我冇女啊嘛。但係上帝會開路俾我，喺外國嘅牧師會揾一啲嘢，可能揾啲車俾我洗車啦，去到嗰啲百貨公司點貨啦，喺外國美國嗰度啦，咁樣賺到多少錢就可以供用到我自己喺嗰度嚟去繼續侍奉神。我想講你聽，上帝是好嘅，神蹟都喺嗰度發生嘅。但係最感恩係一樣嘢，當你要聽到主嘅聲音嘅時候，上帝會。你回應佢啱嘅聲音嘅時候，上帝會為你喺背後嗰度，你一切顧慮嘅嘢，上帝都會照顧，上帝都會睇着字。最戥我開心嘅呢，就係睇到我屋企人一個一個信耶穌，睇到我屋企人，我媽媽，我哋三阿哥一個一個信耶穌，我好感恩。我媽媽，我哋好窮嘅家庭，我媽媽為咗我哋嘅生活，因為真係冇女，所以我媽媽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喺度，唔方便講你聽。但係我知道呢種係一種咒詛嚟嘅。咁樣當我喺外國翻嚟嘅時候，我同我媽媽講：媽媽，你要信耶穌。我話
呢個咒詛，如果我哋唔信耶穌，呢個咒詛會傳一代一代落去嘅。我話你要信耶穌，我而家你話我信咗耶穌好啦，你同我一齊祈禱，將呢個咒詛斬咗佢，奉耶穌基督聖名。我想講你聽，感謝主，我媽媽同我一齊祈禱。你諗都唔會諗到我媽媽，我信耶穌出去做宣教個事，我媽媽同我講你愛出去信耶穌做宣教，呢個家唔屬於你嘅，你行出門口你唔好再翻嚟。但係我同一個媽媽同我一齊祈禱，去斬嗰個咒詛，奉耶穌基督聖名。所以我想講你聽，當你要順服上帝，你同上帝一齊同行嘅時候，你唔需要掛慮好多嘢，你唔需要擔心。上帝背後睇着住，上帝會供應，上帝會一切為你鋪路嘅。阿們嘛。所以弟兄姊妹，我要鼓勵你哋，上帝嘅道路，上帝嘅唯一嘅道路。所以我用嗰個經文講，天同地隔得咁遠，上帝嘅意念比人更高，上帝嘅道路比人更高。好似天同地隔得咁遠。弟兄姊妹，呢個係喺以賽亞書55章第9節嘅。因為 As the heaven is higher than the earth, has the word of God, the word of God is higher than us. The thoughts of God are higher than us. 所以我哋今日認識上帝嘅人，我哋要知道上帝係無所不知、無所不能、無所不在。你信得呢個上帝，佢講明俾你聽，佢就係嗰個道路，佢就係嗰個真理，佢就係個生命。你如果好誠懇嘅心去信佢，你嘅生命會有機會行出嗰個信心，移山之信，經歷上帝要你經歷嘅神蹟。上帝要喺你嘅生命做呢啲咁樣嘅突破，上帝要喺你嘅生命做呢啲一個奇妙嘅恩典嘅神蹟，上帝會做嘅。不過你嘅心要對上帝要好認真，要信靠佢。我都感謝主，我都講你聽，我冇女翻去中心，我祈禱我爭25女，我祈禱主我得25女，仲有25女，我先至可以坐巴士車翻中心。我一祈禱咗喺個海灘嗰度一望去，我個腳池嗰度個地下嗰度又反擰嘅，原來就係嗰個25女。上帝好現實嘅，上帝會供應，上帝會睇着自我嘅，連我嘅機票唔係任何人呢度供俾我，我嘅機票同印尼嗰度一個人嚟到俾我嘅機票飛去外國做宣教嘅。所以我感謝主，當你曉得用嘅心去侍奉神嘅時候，上帝俾你人生要度過要經歷嘅嘢，你會一路一路咁樣長大。如果上帝唔裝備我嘅時候，我根本係冇呢個能幹去牧養一間教會。呢個教會經歷13年咗啦，上帝睇到佢嘅神蹟，上帝嘅供應。牧師，你話你係咪一帆風順咧？我想講你聽，唔係啊！做得牧師行前鋒嘅人背脊傷晒好多刀㗎。周時嗰啲人毀謗你又作古仔嚟到講好多好多嘢。周時流住眼淚同主講：主你最清楚，呢啲事實就唔係事實。我想講你聽，行呢條路與主同行嘅時候，呢個移山之信冇講你聽前邊嘅路係一帆風順嘅，但係主講我會與你同在。今日我哋面對我唔知係乜嘢，可能係我哋身體嘅疾病、身體嘅情況。可能係我哋嘅經濟嘅問題，可能生意遇見考驗，可能我哋家庭出咗問題，我唔知道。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你今日認識呢個上帝，你要捉穩住佢，你要好認真咁樣嘅心去相信佢。主耶穌講：你信，凡事都能。馬可福音9章23節同你講：你信，凡事都能。呢個就係主應允你嘅。弟兄姊妹，我哋感謝主，所以我分享咗嗰2個信息。神有佢嘅時間，神嘅恩寵嘅時間，上帝嘅唯一嘅道路，佢嘅完美嘅旨意。今日我要分享嘅咧就係演落去，唔該，演落去。嗰個主題喺邊度啊？ The purpose in life。我嘅主題唔係上翻去，冇咗我嘅主題就再上翻去。The purpose in life，
OK， 嗰個主題唔見咗嘅，我張 slide 啊，拉尾有睇得清楚嘛？我 slide 唔見咗。生命嘅意義。今日我哋行呢條路嘅時候，前面嘅路睇唔到咁遠，有幾多個人過咗60歲㗎？舉手。你過咗60歲㗎啦，舉手。話一啲仲未過60歲啊，主賜福你。你仲有好多時間，感謝主。我哋嗰啲過咗60歲嘅，好坦白講，我哋每一日都要活得更有意義。阿們嘛，因為我哋可以數算嘅日子噶啦，啱啊。摩西喺詩篇90篇 Psalms 90 Moses wrote there， 摩西講人生70，健康80，係咪啊？我哋都唔知我哋活得幾耐。當你過去60嘅時候，好似我嘅下邊右腳嘅腳踭痛開我6個月啦。我行路都要好小心，因為一趌起身嘅時候，當佢一痛嘅時候，個人一踩到唔平衡嘅嘢會跌㗎。所以我腳踭痛咗6個月㗎啦。弟兄姊妹，你過去一個60嘅時候，60幾嘅時候，你知道呢啲開始嚟㗎啦。人嘅身體嘅健康呢啲嘢開始嚟㗎啦。咁啊，我哋感謝主，我哋仲有呢點氣息，我哋為主去活嘅時候，每一天早上打開個眼嘅時候講，主多謝你，我仲有新嘅一天。你有試過咁樣祈禱感恩嗎？主多謝你，我仲有新嘅一天。我仍然都要將呢個生命交翻俾上帝，要為主活得更好，活得更有意義。我哋冇俾嗰啲身體嗰啲疾病成為一個包袱，就是我哋唔小心，我哋又係有啲頭痛啊，有啲傷風咳下多少啊，我哋就講，哎呀，我主啊，我唔嚟啦今日，會唔會啊？哎呀，我親戚嚟咗，我唔嚟啦今日。哎呀，過年嘅期間我忙到好犀利，我都唔嚟啦。主啊，求主嘅恩典喺我哋嘅生命，求主幫助我哋。今日我哋有一點氣息，上帝嘅恩典喺嗰度。好似我上一次分析嘅時候，我講俾你聽，冇等到我哋好似我而家嘅侄女咁樣中風，個頭腦嘅蓋開咗4個月都未埋，可以放翻去。OK， 瞓喺嗰度講話又講唔清，講唔得到，一邊就反嚟變去肌肉收縮。當我睇到嗰啲咁樣嘅處境嘅時候，我心好酸。我會問主啊，佢50幾歲，做咩佢要經歷呢啲嘢呢？好感謝主，丈夫仍然好忠心侍奉神。上帝會俾啲嘢我哋喺我哋嘅生命發生嘅，因為我哋嘅信心要經歷過考驗。每一個人嘅生命要經歷過考驗嗰種磨練，我哋冇咁容易開口就埋怨。上帝做好多嘢嘅時候，我都講你聽。我哋諗住我哋好淒涼嘅時候，當你睇清楚啲，仲有好多人好淒涼過我哋，啱啊？所以冇咁容易開口就埋怨。我哋要感謝主，我哋仲有呢個身體健康，今日站得喺呢一度，今日坐得喺呢一度，嚟到禮拜日敬畏神。我要分享呢個經文，係俾我哋知道以弗所書5章15到17節，演翻上去。以弗所書5章15到17節 ，Ephesians 5 verse 15 to 17。神嘅經文同我哋講乜嘢嘢呢？喺以弗所書係話：你們要謹慎行事，不要像愚昧人，當像智慧人，要愛惜光陰，因為現今的世代邪惡。不要作糊塗人，要明白主的旨意如何。Knowing the purpose in life. Be very careful then how you live, not as unwise but as wise, making the most of every opportunity because the days are evil. Therefore, do not be foolish, but understand what the Lord's will is.
喺馬太福音嗰度6章第9、第10節，馬太福音6章第9同10節，主耶穌同我哋講嘅主禱文，你應該要點樣祈禱？因為嗰啲人問耶穌，我哋應該要點樣祈禱啊？耶穌教佢嘅門徒，你祈禱嘅時候就要咁樣講，係話，所以你們禱告這樣說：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This then is how you should pray. Our Father in heaven, holy be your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t is in heaven. 耶穌教佢嘅門徒，今日你哋信主嘅信徒係耶穌嘅門徒。如果你成日講我自己係個基督徒呢，我戥你好擔心。你正式聖經教導你，你係耶穌嘅門徒。門徒真係講嘅主人做乜嘢，教講佢嘅嘢，你要遵守跟從。做一個門徒係跟住佢嘅主人。一個基督徒係一個名稱，但係你正式今日信耶穌嘅人係要成為一個門徒。Be a disciples in Christ. Don't just carry the name Christian. 所以主耶穌同佢哋講，你祈禱嘅時候，佢講天父啊，你嘅天國降臨，你嘅旨意成就在地上，好似在天上一樣。弟兄姊妹，上帝要喺你同我嘅生命完成佢嘅美意。上帝要喺你同我嘅生命要完成佢嘅動向嘅旨意。如果今日你喺面對2026嘅時候，你仲係睇唔到，你仲係捉唔到嗰個異象，你就要快快翻去主嗰度祈禱啦。主啊，人生嘅意義喺邊度呢？主生命嘅重點喺邊度呢？係咪我哋生老病死呢？明白我意思嘛？ The day we born, the day we live, and the day we die。係咪咁簡單生老病死呢？人嘅生命係咪就係咁樣過一世呢？我想講你聽，如果你嘅心態係咁樣呢，哎呀，我哋真係好糊塗咯！我哋唔知道上帝嘅祝福，上帝嘅旨意喺你嘅生命，上帝要俾你所要經歷嘅，上帝要喺你生命要完成要做嘅。所以腓立比書第2章13節講乜嘢嘢呢？腓立比書第2章13節，神嘅說話講，因為你們立志行事，都是神在你們心裏運行，為要成就他的美意。For it is God who works in you to will and to act according to His good purpose。嗱，我用開其實仲有好多經文嘅，不過唔可以咁多啦。我睇足夠俾你知道，提醒你，其實聖經裏邊好多時候都同我哋講，你要尋求神嘅旨意，你要行在喺神嘅旨意，你做乜嘢嘢都要問到上帝，你嘅旨意如何？我哋嘅生命活喺主裏面嘅。今日你信主嘅時候，由你嗰刻信主，你受洗嘅時候，你嘅舊人已經埋葬啦。在你喺水裏邊上嚟嘅時候，在耶穌裏邊，你已經係一個新造嘅人啦。聽清楚，在耶穌裏面。但係如果我哋仲好似糊裡糊塗，都唔知道我哋今日係耶穌嘅門徒，我耶穌今日喺我哋生命一個好重點嘅美意，我哋今日活呢個生命真係活得好冇意義，真係空虛嘅空虛啊 ！Vanity of vanity 啊！我哋今日要知道神嘅旨意如何，係教導我哋以弗所書講珍惜光陰。嗱，奇怪就係上帝呢個説話同我哋講嘅時候，當上帝講佢話在你們心裏運行，為要成就他的美意嘅時候呢，係想講我哋聽。當你信咗主，就算你未信主嘅人啊，我哋每一個人知道我哋嘅生命會有改變嘅。
好似我正話喺嗰個 BB 房望入去嘅時候，我睇到我嘅 grandchild 7個月都未到可以錯字喺嗰度自己錯字大咯我女撳俾我睇個 video， 捉住佢嘅兩個腳伸落去嘅口氣，喺度呱呱呱呱叫，好多嘢講。6個月前正話出世 ，BB 睇住佢大，好似阿山嘅細佬哥Jeffrey 嗰啲Andrew 嘅細佬哥個女女今日大啦。我想講你知啦嘛，好似睇到阿 Jerry 哥嗰啲三媽一路大，睇住佢哋出世，睇住佢哋而家好大個真係我想講你聽，佢哋會變。早5年前我哋嘅兒童教會好熱鬧，因為嗰時候成17、18個小朋友，真係好熱鬧。但係而家佢哋大個開啦，大個開佢哋嘅諗嘢又唔同噶啦。如果我而家都好似當佢細佬哥咁樣氹佢哋開心，我睇佢哋睇住我，牧師你過時啦，你都唔知我哋愛乜嘢，係咪因為佢哋而家大咯。三媽細佬哥佢哋而家上中學咯，一啲已經讀埋Form 5考完試咯如果我而家仲買個公仔俾佢，你話佢哋中意冇係咪當一個人長大唔同年齡嘅時候呢，你會睇到佢哋一路改變。而家佢哋睇到讀書好煩好成當佢哋好想快出嚟做工但係佢哋出嚟做工嘅時候就想翻去讀書嘅。你知點解嘛？一出嚟做工嘅時候，原來做工咁辛苦，一朝早出翻工都未必講6點放工嘅哇！成日要受老闆嘅氣嘅哇！又要面對嗰啲咁多咁樣問題嘅哇！翻去讀書好啲咯係咪所以你會睇到唔同階段嘅時候嗰啲人經歷嘅，好似我哋嗰啲過去60歲，我哋就叫俾個穩固噶啦。如果你今日過去60歲嘅姊妹仲紮兩個辮仔咁樣嘅樣咧，人哋話你乜嘢乜嘢可愛我話你生番薯你過咗60歲就紮兩個辮仔咁樣嘅樣所以主幫助我哋過咗一個年齡，我哋嘅睇法好多嘢都唔同噶啦，啱唔啱我哋可以講，如果上到70嘅時候今年姊妹成日祈禱會講有心無力，我想做呢啲又唔做得，想做嗰啲又唔做得其實可以祈禱嘅弟兄姊妹你知嘛？當我哋30、40歲嘅時候，我哋仲有好多魄力，係咪但係我哋一上咗一個年紀嘅時候，而家你叫我跑步，點樣跑步呢？我隻腳痛咗6個月，係咪？我想做都冇得做弟兄姊妹，就是我哋冇辦法，環境又好，我哋嘅身體又好，會同我哋講好多嘢嘅。人要改變，上帝容許嘅。最重要就係我哋人生無論活喺唔同嘅階段都好，我哋最緊要知道上帝嘅旨意喺我哋嘅生命係乜嘢。如果你今日做生意，唔係同教會無關嘅，做生意，生意係我哋自己去揾錢做嘢嘅啫。我想講你聽，你如果真係信主嘅信徒，你喺你生意上，你最緊要有上帝喺嗰度。阿們嘛你今日想結婚你問清楚先係咪上帝嘅旨意嚟㗎？因為做乜嘢你好揀唔揀個爛燈膽翻去，你就弊家伙㗎啦。跟住牧師我要離婚我想講你聽聖經講冇得離婚㗎。你明白我講乜嘢嘛？所以俾你哋知道，我哋做乜嘢，無論家庭、婚姻、工作我哋今日愛換工乜嘢都好，祈禱係咪上帝嘅旨意？禮拜我正講你聽。神嘅旨意係點樣嘅呢？會唔會問點樣知道係神嘅旨意呢？遲啲先講你聽不過俾我講開個大綱先Let me talk about in general 所以我哋要認識上帝嘅旨意，但係當上帝喺我哋嘅生命有佢嘅旨意嘅時候，好似我哋講一種米養百種人，
我哋嘅生命要改變，因為我哋要去適應，我哋要去適應環境，我哋要適應嘅人。我哋好多時候過去，我哋用我哋靠我哋嘅人生嘅經歷嗰啲知識嚟到俾我哋一個方向。會唔會今日上帝同你講，好似聖經裏邊你係有讀聖經嘅人，你會睇到好多時候聖經嗰啲人物，上帝要佢哋做嘅嘢係超乎佢哋可以做嘅。上帝要佢哋做嘅嘢係離開佢哋嗰個舒適嘅處境嘅。上帝要佢哋做嘅嘢係脫離咗佢哋日常嘅生活嘅。你翻去睇聖經，信心係咁樣嘅考驗嚟嘅。但係我哋人呢，就最緊要翻去嗰個窿嗰度，翻去一個舒適嘅環境。我想講你聽，好多時候我哋冇能夠經歷上帝嗰個同在、嗰個真實、嗰個神蹟、嗰個突破，就係因為我哋唔曉離開嗰個圈。主要俾你知道，上帝要我哋生命要改，上帝嘅旨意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要我哋有進步，要我哋嘅生命要向前行。上帝改變我哋嘅用意係乜嘢嘢呢？就是上帝容許環境嚟改變我哋，因為我哋要有進步。同大家嚟講進步，上帝改變我哋嘅生命 ，because God wants us to change to progress. You have to know 啊！上帝唔愛我哋逗留喺嗰個地方，永遠都喺嗰個地方。上帝唔愛，上帝要你離去行，向前行。我哋神召會嘅主題係乜嘢呢？一博我哋去開會，去做好多嘢。神召會嘅主題同我哋講，我哋齊心 advance together， 我哋要同心齊心向前行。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要做嘅呢，就係我哋要接納改變。上帝一個容易喺我哋嘅生命，上帝唔愛我哋逗留。當你令到2026嘅時候，上帝要睇到你嘅生命有進步有改變。神嘅旨意係要你生命改變，邁向主，你嘅生命要成長在主裏面。所以哥林多書啊同你講，上帝改變你嘅生命，榮耀直到榮耀，效法耶穌基督嘅形象。God change you from glory to glory so that you can be like Christ。呢個係上帝嘅心意。上帝俾你改變嘅時候，你可以進步嘅時候，上帝咧就用呢樣嘢可以講去量度你嘅生命唔同嘅階段。所以今日我信主望翻背後嘅時候，我睇我自己喺我嘅生命裏邊有唔同嘅階段，接受唔同嘅挑戰。當我喺外國翻嚟嘅時候，上帝要我翻去社會嗰度攞社會嘅經驗。當我翻去社會攞經驗嘅時候，上帝與我同在，上帝睇着自我。我翻到嚟揾一份工做。你知揾咩工做冇？揾一個掌貨倉嘅。當我去掌貨倉嘅時候，教會有家庭營嚟啦。上帝同我講去家庭營。我話去家庭營，即係講我呢份工要辭職噶咯，因為我連 leave 都冇喎。我正做冇幾耐啫。上帝講你辭職，我供應你。我辭職，我出席家庭營，聽上帝講，我要呢種咁樣嘅在主裏邊嗰個忠心嘅生活。當我去咗家庭營翻嚟嘅時候，上帝俾我另外一份工，薪水高多1/3。跟住到出年啦，又家庭營，上帝又講放低去家庭營。我話主啊，唔係講笑係嘛？又放低，人哋個個去做工應該要好穩定噶嘛，係咪？嚇又放低，主講放低，我又放低，跟住上帝俾我去完家庭營翻嚟，又再另外一份工，又再加多1/3。你話上帝好嘛？上帝好個薪水一路上噶喎，啊咁樣上帝同我講乜嘢嘢 ？OK 啊，你轉工。我話轉咩工咧？係話你去幫呢個藥公司，因為佢改變開呢個制度，佢要揾收數嘅人員。你幫呢個公司去收數，我同主講唔係嘛，收數喎，係冇彩個公司改變嘅行政，而家開始有收數。呢個藥公司收數喎，我講唔容易收嘅喎。主講我要你去做，
好啦，主我順服你去做。我講你聽啊，我碰釘又碰釘又碰釘，因為做乜嘢嘢咧？收數喎，邊個人中意見一個人嚟收數嘅？講我聽，我俾嗰啲醫生打開門口，嗰啲魚蝦蟹三一出晒嚟，係咁樣鬧。我企住嗰度睇住佢鬧，嗰啲人坐住嗰度，我睇住佢鬧。你話有感覺嘛？有 feel 嘛？啊！跟住仲有一個仲慘，細佬哥專科印度人嚟嘅添，一聽到我收數嘅，開個門口追住嚟去打我。個坑渠咁闊嘅坑渠，我有本事跳過對面，我都唔知點樣跳過去。我可以跳過對面，佢冇得打我，因為佢唔敢跳。哇！真係你問我人生經歷幾多嘢啊？我感謝主，上帝磨練我，我甚至去到金寶巴士賣女人鞋添。你話我做得多嘢嘛？我做咗幾多行你知嘛？我做咗成16行就17行啊，行行都唔同嘅。總之上帝要我唔同嘅工去轉，但係我一個收數嘅工係我唯一未出嚟做全時間做得最耐啦。做到我收數收到全馬最好嗰個，跟住嘅推銷部門愛將我跳過去，佢哋搶住唔俾我走。為咗一件事喺吉隆坡嘈到好犀利，嘈到上個紅毛人嗰個 CEO 個最大，嗰個 CEO 講唔得咁樣嘅，你要俾人哋有將來有前途。咁樣我跳咗過去嗰度，跳開過去賣藥嘅時候死啦！我諗住好啦，但係一去到嗰度咧，你知頭一樣嘢嗰個經理叫我做乜嘢麼？叫我行出嚟，我咪睇住其他推銷員咯，出到去攞嗰張 clinical paper 嗰啲藥界嘅去試驗藥嗰啲紙啊，攞出嚟，佢叫我解呢張嘢。點解啊？我都唔知嗰張係乜嘢嚟嘅嚇，解乜嘢咧？跟住佢喺大眾嘅面前嚟侮辱我。呢啲咁蠢嘅人唔識嘢點樣？我心諗唔識嘢你叫我過嚟，好啦，忍耐。乜嘢叫忍？夜晚黑賣嘅藥嘅字典唔係普通字典啊 ，medical dictionary 啊，點住個蠟燭喺嗰度係咁樣睇，去將嗰啲嘢點樣睇。所以今日我嘅對藥嘅嘢，我知識好好，係因為我去睇嗰啲 dictionary。OK， 我真係背 dictionary 啊，成為到賣藥最好嘅，乜嘢產品俾我賣，我都賣到粒粒聲嘅。我想講你聽，上帝真係好恩待我，但係上帝要我行嗰條路。從行嗰條路，我嘅人生先可以經歷好多嘢。行完啦，跟住講我哋而家升級你要喺吉隆坡嗰度打理8間公司，做嗰個公司嘅部門經理，打理嗰個代理8間公司。晚晚同唔同嘅公司人開會啊，人哋7點鐘返工，夜晚10點幾放工，好做埋啲工。我都想返去讀書啊，俊啊！哇！嗰種生活，但係上帝考驗我，改變我，所以直到我一切嘅嘢經過嘅時候，我跟住又再升級，升到成為 National Sales Manager， 馬來西亞嘅上級經理、推銷經理。上帝真係好恩待。跟住我做咗個推銷經理嘅時候，上帝俾我身體有疾病啦。上帝同我講乜嘢咧？上帝講你放下去侍奉我。我話上帝，你真係開玩笑啊！當上到咁高嘅時候，你而家叫我侍奉你啊？上帝講係啊，侍奉我。你話愛唔愛回應上帝咧？我回應上帝，我講係啊，俾自己一個理由啦。因為公司問我做咩你辭職，我講我身體唔好啊，翻嚟怡保。我翻咗嚟怡保嘅時候，哇！嗰間教會我請我一間教會，佢叫我喺嗰度服侍。佢問我你愛幾多啲薪水？我講薪水唔重要咯，上帝叫我做嘅。你哋覺得俾得我幾多咪俾咯？嗰時候俾我幾多咧？應該係1600蚊。1600蚊啊，點樣生活啊？又要揸車啊！真係嗰種1600蚊唔知點樣用。跟住有一間藥公司喺怡保嘅，好大間嘅，又有國際性嘅。佢係請我喎，嗰個又係信耶穌嘅喎，係請我，係叫我過去嗰度幫佢做，又有車啦，
做佢嘅國際性嘅 marketing manager 啦，個薪水幾高啊，乜嘢利益都有。跟住我嗰晚黑好掙扎，我同主講，主啊，我要行喺你嘅旨意咧，就或者睇我自己嘅需要嘅舒適。後尾到尾，上帝好認證你去侍奉㗎，你去教會侍奉。我講，主啊，由我19歲你叫我出外國，我順利，我而家去。跟住你知做咩冇？嗰晚黑嗰間公司個經理喺電話係咁樣鬧我個事頭嚇，佢話你傻㗎啊！你點樣啊？我講你傻，你話我傻都冇辦法啦。嗰個聲音我唔可以拒絕嘅。我想講你聽，今日我好硬淨企喺呢度。你問我做牧師做咗13年，好做埋喺依間教會，我做牧養喺3間㗎，唔係幾好做㗎。因為周時你做咗好多嘢，人哋都唔識感恩嘅。但係有啲嘢唔開心就會牧師㗎啦。但係我一樣靠着主恩典足夠我用。重要就係我知道主嘅旨意。如果今日你明白，你好清楚知道上帝嘅旨意，你唔需要恐懼，你活喺主嘅旨意之下，上帝係你嘅供應者，上帝會睇着住你嘅，上帝知道你嘅需要嘅，就係上帝俾我經歷咁多嘢嘅緣故係一樣嘢啫，俾我人生經歷。今日我個面皮好厚，你話做牧師面皮要夠厚冇？諗下啊，面皮要好夠厚，陣間俾人講兩句就唔可以做啦，辭職啦。我唔會嘅，就是嗰條路越難行，我就越會行落去，因為我知道嗰個係神嘅旨意，佢會與我同在，佢會睇着自我。阿們嘛，弟兄姊妹一齊起嚟做祈禱，唔需要再講啊，下一次接落去。今日牧師所要分享嘅係乜嘢呢？你嚟到2026嘅時候，你要知道，如果你講上帝啊，我有我嘅 plan， 我有我嘅策劃，上帝要同你講，我都有我嘅時間，我恩寵嘅期間，你要學到等候神，知道幾時應該去做，幾時唔應該去做。第二，上帝講我嘅唯一嘅道路，我完美嘅道路，其實冇其他道路噶啦。今日你要有耶穌，我唔知你讀完書想去讀大學，去讀乜嘢都好，你讀乜嘢都最緊要冇忘記你嘅耶穌。嗰啲出嚟愛讀書嗰啲年輕人，聽我講，耶穌要成為中心，你就唔會搖動噶啦。我知道讀書唔容易啊，而家讀書好艱難嘅，但係你有耶穌與你同在，耶穌是你嘅生命嘅中心。今日做生意嘅又好，做乜嘢都好，以耶穌成為你嘅 partner。Let God be the partner of your business. Let God be the Lord in your family. 俾主成為你家裏邊嘅主，喺你嘅生意裏邊佢成為你嘅拍檔。喺你人生中裏邊嘅上帝要你曉得樣樣嘢，眼睛仰望佢，敬畏佢，呢個係神要你嘅。今日最後嘅就係呢個信息嘅上一節係講我哋聽，我哋活喺2026嘅時候，每一個人都要問自己，上帝你嘅旨意喺我嘅生命係乜嘢？上帝喺每一個人嘅生命都有佢嘅策劃。今日你做每一樣嘢，你做家庭主婦都唔係偶然嘅。你今日成為一個單身都唔係偶然嘅。今日你成為一個生意人都唔係偶然嘅。我想講你聽，你最緊要知道呢個係神嘅旨意。我哋年紀大咗啦，我正話講你上咗60歲嗰啲。我哋每一日嘅生命仲更加要清楚知道神嘅旨意，因為我哋嘅時間冇多，我哋數算嘅日子冇多，所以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俾我哋當我哋仲有存在嘅一個生命嘅時候，我哋要活一個生命有價值嘅。
上帝喜悅嘅，可以成為多人嘅祝福嘅。所以我正話講，神啊，你嘅旨意係點樣嘅呢？第一，上帝嘅旨意喺你嘅生命呢，就係要你成長長大。第二，上帝喺你嘅生命裏邊呢，佢嘅旨意呢係要你改變，受信心嘅長大。第三，上帝嘅旨意喺你嘅生命裏邊呢，係愛你生命成為更多人嘅祝福。無論喺你嘅家庭，喺你日常嘅生活，成為多人嘅祝福，係神嘅旨意嚟嘅。上帝嘅旨意嘅生命俾你呢，就係要你學到點樣去尋找佢，得取佢嘅喜悅，敬畏佢。所以你愛知道神嘅旨意喺邊度呢？上帝嘅旨意呢係唔會離開佢嘅真理嘅。你記住我講，神嘅旨意唔會離開佢嘅真理嘅。上帝今日喺你嘅生命裏邊呢，無論乜嘢都好，上帝要俾你知道唔會離開佢嘅真理。弟兄姊妹，嚟到一齊打開個心，俾聖靈同你講話。主啊，你睇到我哋嘅心裏邊，我哋要行呢個2026嘅呢個過程。主啊，你要我哋離去我哋嘅舒適嘅環境，你俾我哋嗰個信心起嚟，堅強我哋嘅心，冇有恐懼。聽到你嘅聲音就應當要起嚟。主啊，你要祝福我哋嘅生命，你要使我哋嘅生命蒙福蒙恩，你要我哋嘅生命可以成為更多人嘅祝福，你要我哋嘅生命活喺你嘅真理裏邊，行在喺你嘅真理裏面。因為信心唔行在喺真理，信心是死嘅。主啊，你教導我哋，你講你嘅真理臨到嘅時候，當我哋聽到你嘅聲音嘅時候，我哋愛知道係唔係你嘅旨意嘅時候，你會賜俾我哋呢個超乎意料嘅平安。呢個平安會引領我哋，俾我哋嘅心裏邊一個好強力嘅認證，俾我哋應當知道嗰條路係你要我哋行嘅。主，我哋多謝你。生命冇了你，生命係冇意義嘅，因為只係知道人生裏面嘅生老病死。但係如果我哋嘅生命有你嘅時候，我哋曉得活喺你裏面，俾你成為我哋人生嘅中心嘅時候，我哋嘅生命活得更有價值，我哋冇有呢個遺憾。主啊，我哋多謝你，祝福每一位弟兄姊妹喺2026，我哋嘅心係冇有恐懼，因為你完美嘅愛充滿我哋嘅心。你賜俾我哋力量向前行嘅時候，你嘅真理成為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你指示我哋要行嘅生命嘅時候，教導我哋嘅生命要活喺耶穌裏面，耶穌活喺我哋裏面。主，我哋多謝你，祝福每一位弟兄姊妹身體健康，祝福我哋嘅家庭，祝福你嘅教會。多謝主，你一切都交託喺你嘅手，我哋祈禱奉靠耶穌基督聖名，阿們。上帝賜福你哋可以平安散會。